20 facts about me。第一，其實我唔中意玩呢啲連鎖式嘅遊戲，但係有好多人叫我找數，咁我就唯有找數啦。我希望第日有呢啲 game， 大家都唔好踢我咯。第二，其實我已經19歲啦。第三，其實我覺得156cm 高係好矮嘅啫，但係因為我好中意着啲好高嘅鞋，同埋我腳長身短，所以呢睇落就好似好高咁啦。我個 Facebook 名同我真名其實係冇關係嘅。我成日買童裝3隻。我好中意迪士尼，但係我唔中意米奇老鼠同埋佢女朋友即係米妮，因為我覺得身為老鼠塊面冇毛真係好核突。我好瘦，但我有小肚腩。我試過皮膚敏感到成塊面腫晒，跟住對眼好似小缸咁細。其實我冇乜耐性。我唔中意人話我似任何人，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唔同。我有8個耳窿，每邊4個。我有個月亮形嘅疤痕喺小腿，係我燙衫嗰陣時唔小心整親。我好中意食魚仔餅。我做過3間女僕咖啡同埋1間玩具鋪，唔計而家做緊嗰間，佢哋全部都執晒。我手腳唔協調，但唔知點解細個去學跳舞。我中意溜冰，因為唔使出汗又可以做運動。我好怕多人，我好論盡，成日都整爛嘢。我覺得獨角獸同魔法少女係存在嘅。最後一個，我細個嗰陣時試過撞親個鼻，跟住個鼻就歪咗啦，所以呢，喺某啲角度睇我個鼻其實好奇怪嘅。講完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